好啦，各位寶貝啦，嚟到我哋 All-in-One Intensive 嘅 Lesson 2咧，第一樣嘢，我想你哋幫一幫手，就撳停我嗱，最好真係嘅撳停我，咁我唔想嘥呢一個 intensive 嘅時間啦。咁啊，你自己幫我做一做。得唔得？嗱，咁我想你幫我做晒個 introduction 啦，即係而家你要寫呢一篇咁樣嘅實用文啦。咁你咧就寫好個 introduction 佢，然後接住唔需要寫結尾啦，你淨係需要咧幫我答一答呢個問題啫，得唔得？5年一度例行公事，人哋咁樣 comment 你嘅活動，好嗱，20分鐘撳停我，做完翻嚟，唔20分鐘太多啊，15分鐘啦 ，OK， 15分鐘。做完翻嚟 ，OK， 好嗱，咁啊，我繼續噶啦噃。好嗱，第一點就係我哋咧每一次睇上文嘅時候，一定要知道翻咧，佢而家俾咗一個乜嘢 writing task 你先。嗱，好多同學仔咧，你今次如果係第一次上我嘅堂咧，你可以當自己第一次學上文噶啦，因為你哋温實用文嘅嗰個 approach 咧就係温格式啊嘛。嗱，好奇妙噶喎，有啲同學仔咧可以喺考試之前咧同我講温3個鐘、2個鐘格式，你千祈唔好咁樣做。嗱，格式佔成篇文章幾多分咧？2/50，2分嘅啫，得唔得？咁你個實用文佔你成個中文幾多分？10幾個 percent， 即係話你係温緊10幾個 percent 嘅2/50啊陰公，而你可以用幾個鐘，咁你其他科點讀咧？嗱，所以聽住啦，格式嘅嘢明咗就得㗎啦。遲啲我哋咧上到去呢一個 regular 嘅尾有本香城記啦，到時會有埋啲格式俾你記嘅，得唔得？咁所以嗱，咁到時望一望啦，好嘛？最重要嘅係乜嘢咧？嗱，各位寶貝睇呢度，就係我哋而家寫緊嘅係呼籲同學仔嚟支持你嘅呢一個活動。好啦，嗱，呼籲同學嚟支持你嘅活動，即係咩意思先？第一就係你要人哋嚟你嘅活動啦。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要考慮嘅咧係其實係咁到底係班同學仔唔識我個活動係咩？我要介紹俾佢聽啊。但係其實佢係唔妥我活動啦。咁你自己望望啦，啱啱？阿鄭同學呢個位佢講咩啊？你5年一度例行公事慳啲啦，冇新鮮感㗎啦，你嫌我唔夠忙咩？好嗱，呢一度我哋實際上見到，喂係投訴嚟㗎噃。好啦，嗱咁即係話換言之，今次你所做嘅嘢係用一個專題文章呢一個咁樣嘅格式去裝住我哋講緊覆投訴嘅內容。好啦，嗱各位寶貝留心啦，咁點解我要鞭打你哋關於格式嗰啲問題咧？嗱，有啲同學仔成日同我講温書咧係温緊個格式，大家等我一陣先。你哋咧唔知點解個 mon 咧好紫色啊？我唔知關唔關我間房嗰個出面啲光照入嚟先。嗱搞掂啦，好多啦。好嗱，各位同學仔，有啲同學仔會同我講，我温緊專題文章，我温緊演講詞，我温緊呢一個嘅公函，我實邊打嚟。乜嘢叫温緊公函先？嗱，你呢句説話係唔通喎，你諗真啲，咩叫温緊公函？你温公函嘅乜嘢？公函嘅內容寫啲咩先？嗱，我公函可以俾建議啦，係咪？可以俾建議校長啦，可以覆投訴啦，就而家嘅可以介紹活動啦，係嘛？乜都得。咁你温佢個措辭啊？喂，冇得温㗎喎，其實個措辭都係咁嘅啫喎，你梗係要連埋個作答內容。咁所以到頭來，我一聽到你温緊某一個文類，即係我知道啦，你又係温緊格式 ，OK， 又要被鞭打。好嗱，今次我哋要考慮到專題文章呢一個咁樣嘅內容。第一點，我哋考慮個標題先。好啦，嗱咁即係話格式就係一樣啫，俾個標題佢。好嗱，接住啦，我哋要睇下自己個角色。喂，你個身份今次勁啊，三哥私人醒你真係冇講笑。你係學生會嘅主席，你問我個名，你高超喎，幾高超？好啦，咁你覺得就住而家你間學校50週年啦，我啲同學仔話唔嚟喎，咁但係呢個都唔係最重要，因為最重要嘅咧係你要叫大家嚟。學校校慶咁開心，嗱，你作為學生會主席呢個身份，你要做啲乜咧？好啦，嗱，幫我留心，下面寫低佢 introduction， 無論任何嘅文類，即係話演講詞好、建議書好、公函好，你都要考慮呢4個 steps。第一個 step 就係角色嘅職責，即係話今次呢件事關你乜事？
好啦，嗱，你作為學生會主席，咁你當然會幫手搞活動啦。咁但係如果你見到學校，哇50週年噃，咁你覺得點先？咩好自豪啊，好榮幸啊，好驕傲啊？呢啲字走唔甩啦。咁你寫低啦，就係本屆嘅學生會係能夠參與喺呢一個學校嘅50週年校慶。好嗱，咁你係覺得非常之咁榮幸，咁你唔榮幸咯，咁你可以點啊？咁你咪為住母校50週年而自豪咯，得唔得？好嗱，基本上就係呢兩個嘅措辭㗎啦，可以嘛？嗱，再嚟下一步啦，恭維你嘅受眾，永遠都係擦個靚鞋先。咁有啲乜嘢係唔擦鞋嘅咧？嗱，如果你喺考試嘅時候真係考投訴信，你 complain 對方，你話佢做得唔好，咁你咧就應該係唔擦鞋嘅。嗱，你留意我講應該啫，因為個道理好簡單啦。如果你投訴嘅係學校，即係你話學校有啲嘢做得唔好，咁其中一個措辭就係你要尊敬翻你師長，你就不能夠太串嘅，得唔得？咁但係如果你投訴嘅對象係小食部。你話佢賣啲嘢咧就唔衞生㗎，你投訴嘅就係我美斯冇落場踢波，咁你咧其實就真係可以惡啲串啲嘅。好啦，嗱呢一度幫我藍色原子筆寫低先，恭維個受眾，咁你就諗下啦，嗱今次擦鞋嘅對象係邊位咧？嗱而家係你啲同學仔要嚟呢個活動，即係呢封嘢你其實寫俾啲同學睇㗎嘛，咁所以你就一定係讚啲同學點啊？佢哋係咪唔中意學校50週年？佢哋係咪唔愛校？唔係，佢哋係點啊？其實我校嘅同學仔，咁你自己諗啦。一係就係好有歸屬感啦。嗱，咁你用3個都得嘅。第一就係好有歸屬感。好啦，嗱一唔係就係話非常之為住個活動係咁雀躍，再唔係就係每一個咧都係好愛校啊，好想為學校服務啊，好期待個活動。嗱，類似咁嘅意識啦，可以嘛？得唔得？嗱，接住落嚟下一步就到個提綱啦。你讀個實用文卷嘅時候咧，其實你哋有啲同學仔我知道學校老師嘅教法咧，就係當佢係綜合咁教，好大問題。我知道唔單止學校老師，有啲補習老師都係咁教啦。佢甚至乎話嗱，實用文呢個卷咧，其實啦，你有冇聽過類似嘅説話？就唔係新㗎，以前 A level 咧都問過㗎。我哋參考翻嗰個，我話俾你聽，你冇嘢可以參考啊。對於綜合，對於實用文 A level 實用文，完全冇嘢可以參考，禁制。除咗咩咧？格式。嚴格嚟講，加埋措辭咯，冇㗎啦。點解 A level 嘅實用文嚟講，你要攞 A，其實你要寫2000字，得唔得 ？At least，OK。咁你喺綜合入面，你要寫好你個5星星文章，1400至1600走唔甩。你成個延伸嘅方向 approach 係完全唔一樣嘅，因為你哋呢一份卷字數係你最大嘅敵人，550字。O.K. 你係極限550字，然後再加50字嘅 buffer，即係話真點極限係600。你一超過600、601，佢就會開始扣你個等啦。咁所以你要好準確地做晒嗰啲嘢嘅。O.K. 嗱好啦，嗱而家其中一個你要準確做嘅部分係咩咧？攞支藍色原子筆寫低佢啦，就係個提綱。第一個係 marking 嚟啦，你要將嗰啲嘅背景大目標搬翻落去，嗱呢兩點近乎係抄嘅。好啦，嗱呢一個同埋大目標，即係你成個任務、成個活動嘅大目標喺邊度揾到咧？喺 data file 1嗰度揾到啊！即係基本上你就喺 data file 度要揾呢樣嘢出嚟抄落去。你當呢個係格式就得㗎啦。反而背景呢一個位咧，有時候可能係 negative，咁你就諗下辦法
吞一吞佢，咁今次冇特別啦，就係總之50週年校慶，我師生不老男，你做好多嘢咁樣，咁可以啦，即係呢一個就搬落去就得啦。咁但係就住你啲同學仔而家嘅意見，其實好多都 negative 噃，咁你就要諗下點樣吞一吞佢，吞到佢變 positive 先講出口啦。嗱好啦，譬如大家呢一度寫一寫啦噃，藍色圓珠筆，人哋係咪嚟投訴你先？記住唔係嘅，呢一份卷叫上文卷啦，實際上其實係喺考試局出現過嘢嚟嘅，但係就唔係你哋嘅考試入面。咁我哋到底玩緊啲咩咧？好多部分都係 PR，即係咁樣。你而家面對人哋嘅投訴，你嘅角色係呢個動作係邊個啊？香港小姐嗱，你有冇見過香港小姐鬧人？香港小姐係唔會鬧人㗎，佢面對曾志偉諸多嘅提問，佢會點㗎？多謝，俾個動作你睇，多謝，佢會咁噶嘛，係咪先？喂，你有冇聽過香港小姐串曾志偉？喂，你有冇搞錯啊？問題大聲啲啊嘛，我哋海拔唔一樣，佢唔會咁串噶嘛，係咪啊？嗱，咁所以一定係咁噶，就係你哋咧就住啲活動係咪俾建議我？唔係，係咪有投訴？唔係，係稍有疑慮。得唔得？嗱，繼續咯噃，接住。咁而家既然大家有疑慮啦，我就嚟略作解釋。好，再嚟下一步。咁第4點喺個文類上，你而家要用啲咩字咧？就係我係特讚文，就睇下你就會點樣 ？OK， 我就講俾你聽。嗱，特讚文就係專題文章嘅意思啦。咁如果我哋講到公函，再講啦，有少少字料記一記，唔寫又冇問題，冇問題嚇。會唔會低分咗？唔會太大影響。OK， 好嗱，各位企喺後面咯噃，睇睇啦。咁我哋一齊望望呢一個嘅 introduction 先。好啦，嗱嚟啦噃。首先教大家寫一寫個標題。嗱，攞支紅色圓珠筆出嚟咯噃，咁啊個結構係咁嘅。嗱，標題要字中，每次跟我呢個 structure 就得啦。A 齊 BB， 跟住啦 C 共 D。好啦，嗱。個結構就係 A 齊 BB，C 共 D。你唔共 D， 你可以點咧？你可以剪 D， 要 D， 揚 D， 顯 D， 獻 D。咁每一次咧個 structure 你即刻做到噶啦。話頭醒尾，嗱有啲老師會話：你睇下個標題幾緊幾有文采，冇用㗎。你做咗佢就唔會俾人扣分，你做到超勁又係唔俾人扣分。嗱 K， 記住呢兩個，我哋盡量回應翻個題目嘅大目標，同埋仲有你個活動或者你個任務本身啦，得唔得？咁後面個 boy 咧都係。我哋都要 link 住嗰個嘅大目標，以及仲有個任務啦，可以啦嘛？咁你自己望下先，嗱全班，嗱我俾10秒你企喺前面望下啦。你個大目標有邊4個字可以拋落去啊？你個活動名有邊啲字可以拋落去啊？嗱50週年，咁你可以變做咩啊？學師50，咁啊齊咩嘢啊？你搞校慶就記得齊慶賀啦，咁你都諗唔出，冇理由啩？好啦，咁 K 變咗咩啊？三哥攞翻呢度，承前啟後，弘揚力量。咁你一係弘揚力量，一係承前啟後啦。咁你咪承前啟後。咁啊，你成班學生都要參與喎，獻力量。收工得咪？好啦，嗱再嚟啦噃，咁我哋一齊讀一讀落去啦。第一點呢一個部分啊，順帶講一講嗱，前面呢個 A 係個 noun 啦，通常後面呢個係個 verb 啦。學校
將要迎嚟50週年校慶啦！呢個是什麼來的？你要抄嗰個背景啊，執藥咁執得唔得？嗱，再嚟啦！呢一個簡直係我哋學校重要嘅里程碑，相信一眾同學一定好期待啦！嗱，第二點，擦鞋得唔得？咁你嗰啲咩重要里程碑啊，其實已經係辦緊盡責㗎，因為你作為學生會主席啊嘛。咁當然你可以將前面嗰啲都寫埋落嚟，冇所謂。部分同學可能就住啲活動稍有疑慮，有啲啲諗唔通咁樣咯。嗱，呢個就係繼續辦盡責，同埋仲有回應翻個問題本身啦。所以我哋咧就特撰文解釋4。咁你有疑慮，我嚟解釋。接住再嚟校慶，需要我哋嘅支持參與，我哋一齊承前啟後，大目標。我哋抄完嗰個嘅50週年啦，再抄埋個大目標，一齊寫下光輝嘅一頁完，得唔得？就係咁。咁臨尾加句呼籲就 perfect 詞啦，得唔得？好嗱，咁我哋先講完個 introduction，因為我舊嘢冇電，你哋轉個頭又見翻我噶啦。咁你哋如果邊個啦係未做呢一 part，趁機做埋佢，得唔得？好，轉個頭見我。好啦，各位寶貝嗱，嚟到正文嘅部分啦。入去考試嘅時候咧，實用文呢一份卷咧，其實好似你考理科啊。因為咧，我哋要知道佢問緊我哋幾多條問題，同埋每條問題答嘅 formula 到底係點樣。你入到去考 DSE 嘅時候咧，大概你會見到咧，佢可能係俾2個、3個同學你啦。嗱，咁如果以我哋見到嘅卷咧，你預計大概就係有3個同學仔可能俾啲意見出嚟啦。嗱，咁可能係一啲嘅投訴，亦都或者係建議。甚至乎係介紹個活動都唔奇嘅，咁但係咧就會係2個部分係有問題答嘅，即係可能呢度有個鄭同學，隔離有個林同學、林鄭同學。嗱好啦，我哋3個無聊嗱，呢一度咧，你諗可能大概就係佢哋2個咧，佢就會俾晒所有問題你㗎啦。咁然後剩翻可能有個一心同學、家寶同學唔知道啦。咁佢咧其實純粹就係俾個措辭嘅啫。OK， 好啦，嗱，全班同學仔攞支藍色原子筆出嚟咯噃。同學意見呢一個位置咧，你入去嘅時候要揾翻大約係有1個人就俾1個意見你，另外就會俾2個意見你。總之成條問題，即係成個 DSE 嘅卷入面咧，你係答緊3條問題嘅啫。但係總共係3條長答，咁你就要好好分配你嘅字數啦。因為正如我啱啱所講啦，嗱550字係佢講嘅極限，咁然後真點極限就係600。你一超601會點咧？嗱，我相信有同學仔咧，因為都唔係個別嘅人咁樣講啦，咁所以我都要全部同學提一提。有學校教，又甚至乎有同學仔話補習老師教，嗱我唔知係咪真，但係總之我講。你聽喺考試嘅時候個規矩係點？你唔好超字。嗰啲老師咧可能同你講就係嗱，你超咗個字佢，咁其實你係咪都寫唔到個滿分㗎啦？不如你就寫多啲字，由佢扣分。扣完之後咧，你就用你嘅字數寫多啲內容，攞翻嗰啲分出嚟。嗱，呢件事係唔可能發生嘅，得唔得？喺佢嘅考試比分原則入面係冇可能發生嘅。聽住，你一超咗字，其實佢扣緊你嘅係你個分數嘅上限。得唔得？即係話直接你嘅極限就只能夠攞中上品、中品咁樣噶啦。咁佢嗰粒分咧睇落去扣好少，因為佢講到好溫和啊嘛。嗱，你超咗601字你就扣2分，跟住咧最多就扣3分咁樣。你睇真啲先。嗱，嗰個老師真係咁樣同你講咧，其實實際上佢係冇睇到份卷個比分嘅。內容呢一個部分扣1分、2分、3分。佢係講緊2至3分，你係601到650喎。嗱，你再超又再更加扣得多噶咯喎。呢一個內容嘅分數係乘3㗎，即係話佢用10分嚟比分，然後佢係倍大3倍，即係話你係最低限度扣2分，即係扣幾多分啊？係扣6分，扣3分即係扣9分。你成份卷夾埋50分，你乜你都未寫啊 ？sorry。應該話你寫突咗好多，你寫突咗，你再完美都好啦。你嘅極限就係你喺30分入面攞24分，即係話你份卷係俾人扣咗10% 嘅分數。咁你要再諗下喎，你係寫突咗字數而寫到完美喎，
咁你一開始你就已經可以寫到完美啦，得唔得？所以啦，嗱呢一個咁嘅方法係絕對唔 work 嘅，記住千祈唔好寫突。咁唔需要同啲咩老師鬧交，唔使噶啦。其實可能佢一時之間講錯或者點，或者嗰一刻睇漏咗眼，人誰無過咧？我哋唔好計較呢啲，最緊要係你做翻好佢，得唔得？好嘛？好啦，下一步全班同學仔，鄭同學呢一度。5年1度嘅例行公事，仲有新鮮感啊！啲同學仔學習生活仲唔夠忙咩？嗱，睇翻呢度到底有幾多個投訴先？其一，前面就係佢覺得呢啲咁樣根本就係例行公事，都冇新鮮感，做嚟做去都係咁。嗱，呢一個係第一個投訴。第二個，你嫌大家唔夠忙咩？嗱，睇清楚下，你嫌大家唔夠忙咩？其實呢度係另一個投訴嚟嘅喎。係嘛？即係話你係令到同學仔嗰個已經好忙碌嘅生活百上加斤啦。第二樣嘢就係話，喂，你令到佢哋咧，其實啦係真係參加呢啲咁嘅活動係公事咁樣 join，係對學校係冇歸屬感又悶嘅，啲人又唔想嚟嘅咁話。好啊，各位同學仔。喺覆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第一樣嘢就係留意翻呢個活動會唔會有部分嘢其實已經可以答到佢嘅問題咧。嗱，咁你望下咯喎，邀請區內居民到校參觀啦，體驗學師嘅教學理念啦，由學師嘅同學仔主辦唔同嘅攤位啦。好嗱，第一有冇新鮮感？睇你啲攤位嘅啫，係咪啊？我哋用個 data file 嚟答嘅時候，你可以話：喂，今年其實有好多新意思嘅喎，例如唔同學術俾啲短嘅 example。搞掂，啱唔啱？嗱，再嚟啦，喂，區內嘅居民到校參觀點點點，嗱，佢到校參觀，咁睇翻啲差唔多嘢冇問題嘅，因為呢個就係我哋跟中學教學嘅理念啊嘛。好，嗱，點樣答咧？點解我哋啱啱咁快諗到咁嘅 point 咧？嗱，幫我揭到去後面寫低佢覆投訴嘅 formula，寫喺隔離啦。覆投訴第一點，我哋要做嘅就係將人哋嘅投訴講出嚟先。嗱，用你嘅文字去歸納佢。第一，你要歸納嗰個嘅意見。嗱，但係歸納還歸納，你唔使咁直嘅。一般嚟講，我哋會盡量嘗試將對方個投訴嘅嗰啲例子歸納。咁最好嘅覆投訴嘅 sample 就梗係你做過學校 practice paper。考試個 practice paper 嗰份，喂，你有冇搞錯啊？而家咧唔俾賣嗰啲塑膠樽飲品，唔賣塑膠樽飲品都算好啊，唔使你用嗰啲紙刀紙叉嘅話。咁啊嗱，咁你有冇考慮過我哋冇得飲能量水咧？嗱，能量水係一個例子，咁你就要嘗試將佢歸納出嚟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就少咗選擇啦，冇得飲心愛嘅飲品啦。好嗱，歸納例子同埋第二，將個語氣都放輕佢，得唔得？好啦，嗱，下一步咯，第二點啦。咁你回應個投訴啦，嗱，回應嘅投訴，畢竟呢一個綜合實用文，sorry，要綜合個資料嘅。咁你綜合個資料嘅時候，第一個 step 就係你諗下有冇辦法喺個 data file 上面去延伸。嗱，即係譬如又攞翻嗰一份咩塑膠樽飲品個做示例啦，即係你同我講話，喂。原來啦，你哋以後就唔準用嗰啲即棄餐具㗎啦，你要自己洗碗洗碟嘅，去洗碟區排隊啦。用 data file 延伸，人哋投訴就話：喂，我要排咁耐，我好忙㗎。咁你可以答咩先？我哋個 data file 有我哋個 data file 添，我哋個洗碟區有充裕嘅空間嘅，你唔使驚排好耐嘅。啊，第一個答法啦，第二個答法，替代方案。即係會唔會一啲好簡單嘅 alternatives，你已經可以 solve 到個問題先？即係會唔會係譬如喂，你投訴洗碗洗碟等好耐，你趕時間你咪攞翻屋企洗咯，你唔一定喺學校洗噶嘛。再唔係你唔喺個洗碟區洗，多人排你攞去邊度洗？你攞去廁所洗咯，係咪啊？咁第三點啦，大目標啦，就係我哋望翻，如果你有啲崇高嘅精神理念，唔做唔得嘅，譬如環保。咁我哋雖然要頂一頂嗰個紙刀紙叉，但係為咗啲小海龜值得㗎。嗱，咁你就咁樣去講。嗱，喺呢一度大目標，每次都要翻嚟。你當呢一個咧係你作答嘅格式就得㗎啦。好嗱，各位寶貝嚟啦噃，睇睇呢度先。衰佬，咁啱啱我哋示範咗啦，用 data file 嚟延伸，有唔同攤位啊嘛，係嘛？例如 ICT 嘅整啲嗰啲叫咩啊？人工智能示範，你睇下。
係嘛？咁然後仲有就係呢一個化學科就有唔同嘅實驗嚇。咁我嗱繼續咯喎。咁學習生活唔夠忙咩？第一，我哋用呢一個 data file 延伸，就係、喂一個同學仔最多都係 handle 一個攤位啫。OK 嘅。第二，啲老師最中意講噶，你驚忙就點啊？分配好啲時間咯，同埋仲有邊個 lead 住你啊？老師 lead 住你，同你一齊去安排，應該就唔使嘥好多時間嘅啫。嗱，其實只要你將呢一啲合埋一齊啦，其實就答到問題有突㗎啦。好嗱，見到後面睇睇個事例先，各位衰佬望望攞噃。第一，有啲同學仔投訴啊，我哋咧個活動同之前嗰啲可能稍有相似。嗱，留心橙色熒光筆，唔係投訴，係憂慮。你係咩人話？做多次呢個動作，香港小姐。咁所以留心啦，係擔心啫 ，worried。咁我就係幫你釋除嗰啲擔心啦。好嗱，下一步咯噃。咁你每一次答問題嘅時候，你都歸納一下你答緊邊個投訴先。嗱，而家你係答緊第一個投訴，下面呢一度籌備工作需時，嗱，唔係一定影響讀書，係可能影響讀書啫。第二點就係第二個投訴啦。好嗱，繼續不斷放輕佢語氣，佢投訴係例行公事冇新鮮感，你就答稍有相似，少少啫。但唔係真㗎，每屆咧都有佢嘅獨特之處㗎噃。呢句係咩嚟㗎？幫我攞支藍色原子筆寫低，盡量 PR 一嘢，氹一氹人先。因為你要知道呢一個咁樣嘅覆投訴，其實係要氹佢嚟啊嘛。你搏贏佢冇意思㗎，嗰日你搏贏晒，跟住點知空蕩蕩，完全冇人嚟 join 你嘅活動，你咪係死。咁所以嗱。我哋答完啦，跟住下一步，而家用乜嘢嚟覆啦？用 data file 嚟覆。喂，活動啊，按時事學術發展而變㗎嘛，有咁多類型係咪啊？呢一份卷太食字數啦，你盡量要令到人哋俾分你嘅時候咧，係提升嗰個得分嘅效率。呢一度就係咁啦。我哋就係不斷用啲短例子去回應，令到佢係要剔你嘅，令到來賓可以認識到學師嘅不同面貌。再嚟啦，嗱，接住我哋做人最緊要咩啊？假呢份卷就係學 PR，越假越高分。我哋學師中學最吸引大家嘅係咩啊？係你啊，係師生啊嘛。只要我哋身體力行，有啲陀仔喺屋企睇呢條片嘔緊㗎啦，投入其中，我哋就能夠展現我哋學師嘅活力。嗱，呢個係咩嚟啊？大目標，承前啟後，係嘛？貢獻學師力量啊嘛。咁呢一個就翻到 C 大目標啦。好，次之，咁喺實用文記少少咁多實用文嘅字咧，就係呢啲啦。次之即係其次。咁啊，有同學仔上面用咗憂慮，下面擔心。開放日籌備工作係話。你駁佢其實用或字就得啦，即係或者影響啫，就唔影響嘅。哎呀，學生會將會提早籌劃，即係我哋提早舉辦。咁呢個其實用 data file 嚟延伸咯。咁學會之間分工合作，同學給老師給予意見，再加埋你班友仔唔好射波，做啲準備，唔好做 deadline fighter 死線戰士，點會有負擔啦？唔單止冇負擔，承前啟後獻力量啊嘛，仲可以全人發展，學到好多嘢，記錄埋你嘅回憶添啦，衰鬼！嗱，咁啊做晒啦，得唔得？好嗱，呢一度我哋其實覆晒兩個投訴187字左右，咁點會喺字數入面係做唔晒啦？但係就 keep 住提醒自己啦，短例子啦，覆投訴 data file 延伸啦。好，咁講埋最尾呢少少。今次呢一個什麼來的專題文章？專題文章嘅格式，我哋要留心啦。嗱，如果你係代表緊某個機構或者職位去寫，咁其實你就講埋，咁而家你咪學生會主席咯。
得唔得？咁使唔使學師中學學生會主席啊？唔使，點解唔使啊？因為大家同一間學校，唔使響呢一個啊。即係譬如你學生會主席上台應該，大家好，我係比利羅士嘅學生會主席，佢唔會咁噶嘛。大家都喺同一個地方啦。咁靠最右手邊，再加埋俾埋你個署名啦。咁最尾嗱，一般而言，我哋專題文章咧，考試局講嘅唔係我講嘅，考綜合嘅時候，我同你講咗㗎啦。綜合實用文唯一值得你參詳嘅係乜嘢？係講格式。咁所以咧，嗱呢一啲格式咧，佢講嘅個日期其實實用文係唔使落嘅，唔係字啩，唔係實用文唔使落，專題文章唔使落。咁但係視乎佢要求啦，因為綜合玩到最尾嗰幾屆嘅時候，佢叫你落，即係佢講明叫你落，你就落。但係考試局講嘅專題文章落咗一期係唔會話你錯嘅，只要你個日期係啱就得㗎啦。即係譬如你開會6月8號開會，咁你冇理由篇文早過6月8㗎，就係呢啲咯。咁萬一真係寫錯咁點啊？好小事，減1分啫，得唔得？咁呢啲其實就視乎翻佢個要求嚟做啦，可以未？得唔得？咁都提醒多一點，就係如果喺專題文章，你哋呢一個實用文，又係嗰句太食字數咯。倘若唔寫，係可以就唔好寫咯，慳翻字，寫上面啲 point 啊嘛。OK， 好嗱，咁搞掂，我哋咧下一個部分就講作文了。好啦，各位寶貝啦，嚟到講論説文嘅部分啦。第二堂咧，我哋講一講論説文攞5星星嘅基本功先。好嗱，麻煩你哋一齊幫我揭一揭去第88頁啦，好嘛？83頁講錯咗啊！嗱，我哋會一次過咧嘗試咧就用2篇5星星文章咧嚟講解下到底點樣寫好咧個 DSE 論説文佢嘅。嗱，麻煩你哋幫我用2分鐘，好簡單，審一審題先。OK， 話我聽呢條題目有幾多件事要考慮？好嗱，各位寶貝，請出招，開播。好啦，各位傻佬嗱，麻煩大家望望上嚟先嗱。講記敘抒情文嘅時候咧，我哋一齊講咗就係審題係好重要嗱，論説文就更加重要啦，因為佢唔存在話你文筆超勁，跟住然後個劇情變到下邊就能夠救得翻，冇噶啦。如果論説文你離題咧，基本上成篇係會炒嘅。好嗱，第一點，我哋喺審讀論説文嘅時候，第一樣嘢要問自己嘅就係篇文有冇要求我哋限定範疇咧？
好嗱，即係譬如我哋講一啲大家都熟悉嘅 past paper，即係富裕嘅物質條件係咪有利孩子成長呢啲啦？嗱，我問你嘅係有冇利孩子嘅成長？嗱，我特別係講緊成長呢個 stage 嘅啫，所以係限定咗範疇㗎。呢一度嗱，你見到條問題最重要嘅部分當然係呢一句啦，係咪？咁啊講一講，喂，你對讀書冇用嘅睇法，讀書有用冇用？佢冇講到係乜嘢範疇有用定乜嘢範疇上冇用，咁所以嗱基本上咧係冇限定範疇啊，得唔得？好啦，嗱下一個部分咯喎，呢條題目嘅題眼到底係啲咩咧？嗱，好多同學仔第一時間會話差唔多讀書咯，因為咧其實我哋講讀書的話有分我哋讀啲專業啊，讀啲興趣啊，定即係攞本書係課外讀物閱讀啊，抑或係真係返學嘅讀書啦。嗱係㗎，呢啲定義都係有影響，但係最重要嘅就係冇用啊。嗱，你用一把乜嘢尺度去 define 冇用，其實係幾影響成篇文章，你會點樣寫？即係假設各位同學仔，你話三哥，我就係要寫讀書係真係堅冇用㗎，咁你就要由乜嘢叫有用，咩叫冇用出發啦。嗱，如果你係功利主義咁樣去講，揾錢多揾錢少，佢係咪一個最有效率幫人哋提升嗰個個人地位嘅方法？咁可能真係未必係。如果你成篇文係咁樣 define 個冇用咧，咁你就可以順住你嘅呢一個推論邏輯咧去延伸落去。下一步，嗱呢一度到底篇文有冇要求我哋去做比較咧？嗱，寫論説文我會咁樣講㗎，係如果你補緊我呢一個 All-in-One Intensive 咧，中文麻麻地嘅同學，你希望上完我呢一期啦，跟住然後接住啲 regular。跟住就順利考到個5加啦，即係可能你本身你 aim 咧係3嘅啫，但我上到而家呢一刻，我會同你講，你真係唔好咁低目標先，盡量去將個目標擺5加，睇下做唔做得到，因為實際係唔難嘅。嗱，我就以呢一個作文為例，我哋今次講到第2堂啦，你攞幾多分會攞5星星啦？其實100分滿分作文計埋錯別字103分，實際上你要拎緊嘅係69分，你就揾5星星㗎啦。呢幾年68都已經有5星星，最差嘅一年67都有5星星。咁所以嗱，你話難唔難啊？倒翻轉講，三個啊，唔係㗎，我要保底得啦，唔好咁樣諗。點解咧？因為中文開得保底班嘅老師咧，其實你都唔使點樣信㗎啦。個道理好簡單嗱，我唔知坊間啲人有冇開啊，但我咁樣講，點解你係用數字去分析呢件事可唔可行？如果你要攞3加，嗱冇辦法，我哋要攞5星星，我哋睇下底嗰粒分係幾多啊？年年69都得啦。但係如果你要攞3加咩？有時候要55㗎喎。喂，55就係3，咁然後下一步69就係5星星，中間個 range 你睇下係幾窄至得？你 aim 住個55分，喂咁可能你最後就係得個2㗎咯噃。你 aim 住個6字頭。你都唔知自己有冇55，係咪先？你唯有 aim 突啲嘅啫，但係你 aim 到65分，可能已經5啦，係咪啊？咁所以嗱，呢一度咁主要嘅問題係在於中文呢個分差個 range 太窄啊，由3去到5星星10零分，你好難好精準咁樣話，我而家就係嚟補底嘅，喺數學上好難 achieve 咯，得唔得？咁我哋嚟補習嘅一定要喺數學呢一方面去同你講個考試技巧啦，因為你要攞幾多分係數字嚟啊嘛，客觀㗎。咁喺呢一度嗱，我嘅建議就係中文弱嘅同學仔練好論説，因為你中文弱，其實好多時候係弱喺個修辭啊，由細到大唔睇得多書嗰啲背嘅靚字靚句唔多啊，咁你係可以透過論説文去搞掂佢。嗱，陣間我話俾你聽點解。下一步我哋要睇埋嘅就係喺呢條問題上，佢有冇要求你去做一個嘅比較咧？嗱，有定冇啦？有冇問你讀書有用啲啊？定係發展興趣有用啲啊？定係揾錢有用啲啊？行萬里路有用啲啊？完全冇嗱，即係話呢一條題目以構題嚟講，好容易 achieve 㗎啦。下一步啦，到底呢一句説話有冇要你俾立場？你要考慮嘅就係呢一句説話，第一佢本身有冇立場嗱？讀書冇用，雖然得4粒字，但立場非常明確，就係冇用。
OK 嗱，佢個立場係 fix 咗啊，而你要俾你嘅睇法咧，我係幾唔建議大家寫一種寫法，就係、我中立嗱，因為尤其係人哋有立場啦。如果人哋話讀書係冇用嘅，今日你就同佢講，喂，其實讀書可能有用，可能冇用，睇下你點讀嘅啫。喺邏輯上，我想問下各位睇緊我 All in One Intensive 嘅同學仔諗一諗，你呢句説話係支持緊讀書夢定反對緊讀書夢先？嗱，其實擺明就係反對緊讀書冇用。得唔得？因為可能有用，可能冇用，睇下點讀，你就必須要將你個條件講出嚟。佢呢一句説話係講100%讀書冇用，你嗰句説話係講咩啊？可能係有用噶，你擺明係反對緊佢啦，係嘛？嗱，個道理好簡單啫，即係你阿媽就同你講話，喂，温書咯，你同佢講，我可能温，可能唔温，視乎情況而定，睇下有冇時間啊。OK，喂。咁你咪即係擺明反對阿媽咯，係咪先？咁所以嗱，一般嚟講，once 佢呢一句説話係有立場嚇，咁你就要去諗一諗，你如果要講視乎情況而定，你個中心論點就似乎應該係你嗰個條件係乜啦？好啦，各位寶貝，呢一度人哋嗰句有立場，咁你嗰句都要有立場，得嗎？可以嘛？好，搞掂，全班。下一步咯喎，咁我哋知道晒呢啲事之後咧，嗱，人哋冇限定範疇，其實呢句説話我哋就變咗係幾容易咧去搞掂佢。我哋講讀書係有用，冇限定範疇，咁我話喂，讀書可以幫我哋去揾到自己興趣又得啦。係嘛？神交古人又得啦，提升自己內涵修養又得啦，令到我向上流動又得啦。喂，其實就變咗真係好似乜都得㗎噃。所以各位寶貝，你諗真啲，呢條問題上你係幾難反對佢？得唔得？咁我啦，嗱，全部唔係應該話幾難去支持佢。好嗱，咁我哋要點樣寫好個五星星文章咧？首先，我哋每一個段落咧都係講好晒俾你聽點做。第73頁唔該嚟了啦。嗱，每個段落基本上咧，我哋 fix 咗，知道晒自己做啲乜㗎啦。論説文如是，寫故事亦都如是。我哋先講一講 introduction，幫我寫低佢啦喎。第一段。喺 introduction 上咧，你要幫我記得，盡量要令自己係 within 100字之內係完成嘅。嗱，成個結構會做啲乜，邊句寫乜嘢，我都幫你安排晒。你幫我跟足呢啲要求先。好啦，嗱，藍色原子筆，我哋盡量第一嘢要做嘅係破個靚題。好啦，破個靚題先，去諗一諗。到底而家喺呢一個段落上面，呢一個問題上面，唔係段落，呢個問題上面，佢背後問緊你嗰個社會議題，同埋仲有年輕人問題係啲咩咧？好嗱，各位親愛的寶貝。咁呢題問題點樣所謂講個社會議題，點樣為之破題咧？嗱，你要做到嘅嘢就係去話俾考試局聽，喂，我知你想問乜啦，其實你只不過係想就住呢啲嘅議題嚟問我啫。即係譬如我哋而家講緊呢條問題，讀書有用冇用？點解大家會講啲咁嘅説話？嗱，喺嗰個教育制度下，如果你係想講翻，考試製造咗一班高分低能出嚟，去考慮呢個問題，咁同條題目有關啦，搬落去咯。嗱，再唔係第二點啦，你就去講，喂，大家個社會風氣個世風，每一日大家諗緊嘅就係點樣炒炒賣賣揾最多嘅錢，讀書冇人理嚇，你可以咁樣去講。咁總之講完之後，加句立場句。嗱，其實喺內容上你可以收工啦，第一段完，唔好搞咁多嘢，盡量揞住嗰啲文筆嘅問題。OK，好啦，嗱，全班同學仔，麻煩你哋幫我揭一揭去後面，我哋一齊睇一睇呢一個第87頁先。嗱，咁啱得咁巧咧，兩篇咧都係我紋身嘅師弟妹嘅作品。咁啊，你見到有好多共通點嘅，但係咧，我就係想同你哋講下，其實咪就係咁做啫嘛。考好試其實唔係咁難，但係你就要
跟咯，OK，好嗱，大家望一望咯喎，嗱呢一位嘅阿高師弟咧，學校咧就貼佢攞4啦，咁最後作文5星星翻嚟啦，嗱我哋一齊睇下佢做咗啲乜。第一句，我哋講咗要破題啊嘛，咁其實成個 flow 咧，我哋往往就係要先將嗰個嘅第一，將個議題背景講出嚟，跟住就講個爭議。一般我哋會用事件乘3去講個現況，跟住對方嘅觀點都講完啦，就立場句。嗱睇睇咯喎，第一嘢，喂，今日社會我哋每一個人都會發現讀書同我哋有密不可分嘅關係。OK， 嗱呢啲真跡唔好意思啊，即係為咗 prove 係堅嘢，我全部咧都成篇文俾你睇下，考試時候點樣做，考試到底考試局俾咗啲咩 comment 佢，咁你喺呢度可以睇晒㗎啦。嗱，藍色原子筆衰佬由小至乜乜一路飛到去的話，其實呢度我哋就係用3個嘅事例去強調你嗰句嘅現況，即係你同我講，喂，讀書有密不可分關係啊嘛，咁點解啊？咁就講啦，喂，7歲嘅小朋友要考 TSA 啊，17、8歲好似你哋咁要考 DSE 啊，喂，70歲嘅阿伯會講活到老學到老啊，好啊嗱，咁我哋其實講完呢3個啦，跟住下一句要講咩咧？就係講對立觀點，佢哋會提出啲乜嘢嘅質疑。咁你望下啦，個爭議就喺呢度。喺今時今日咁濃厚嘅讀書氣氛，我哋每一個都好中意讀書。嗰啲咩 IG 啊、Threads 啊、抖音，我哋唔玩，我哋最中意讀書。喺呢個咁嘅氣氛入面，有一個仔心諗：三哥，你唔好再諷刺我。你望下先，氣氛咁濃厚嘅地方。讀書冇用啊，不如躺平，唔係，不如做嘢啦。仍然有人咁講噃。對於咁樣嘅睇法，筆者係不敢苟同。嗱，睇到呢一句完得唔得？其實你可以好清晰地見到個立場句擺埋喺最後一段，收工得嘛？就係咁啦。嗱，睇完一個之後唔信嘅。我個個學生都係咁寫啊，倒冇咁倒出嚟啫嘛。你望下第84頁 ，OK 嗱，第84頁 ，Come on James， 睇睇呢一度啦。嗱，我哋喺呢一個位，其實佢仲慳水慳力慳功夫。第一句現況，因為咧前面呢一篇文誇張啲嘅，我建議大家都攆一攆佢啦。呢篇文咧，呢位師姐咧，佢5星星啦，900字唔夠啊。OK， 夠嘅。加下啦，可能900字多啲咯，或者問稅1000字啦，5星星。嗱，你幫我跟住咁樣嘅結構，邏輯清楚先。尤其係嗰啲文筆唔好嘅同學，嗱你唔好搞咁多嘢。有啲人咧就會，我要亞字數，用字數去克服，我克你個頭。你個結局好大機會就係炒嘅啫，得唔得？你要幫我做好呢啲咁嘅嘢。簡潔啲，唔好寫咁多嘅內容，因為有啲同學仔係流於中一二嗰種亞字數嘅方針噶嘛。我明嘅，有時候係你啲老師同你講嘅，你寫得唔好，寫多啲啦，咁啊會高分，唔 make sense 㗎。OK， 即係等於你入間餐廳，而家你食咗一碟嘢，你覺得自己食咗屎，咁人哋俾多啲你會唔會 ？Thank you， 冇可能㗎，得唔得？啊，記住。文筆未夠好嘅，求簡潔先。我寧願你每個段落短啲，寫多幾段。嗱，咁樣就可以解決到問題。好啦，嗱，各位寶貝，唔好講咁多，繼續睇落嚟先。破題咯喎，喂，現今社會講科技、講創意，時時追求創新。好啦，死佬嚟到呢一度，我哋講一個現況，係咪啊？佢現況一講完就係爭議咯喎。於是咧，有啲後生仔啊，有啲萬惡嘅年輕人啊，就成日講埋嗰啲咩讀書呢啲咁嘅浪費時間、無聊。好啦，嗱，筆者不敢苟同，一模一樣，每個段落都係做一模一樣嘅事。
OK， 好啦，嗱繼續啦，第一段我哋完成咗，咁第二段做啲咩咧？各位寶貝嚟啦噃 ，Come on James， 麻煩大家望望第73版先，嚟了第73頁開播嚟啦。我哋繼續講下第二段做啲乜？嗱，我哋第一段完成咗呢一個咁樣嘅爭端嘅問題啦，跟住下一步就要嘗試又係會分100字內，好啦，非常簡單去定義一下，定義咩咧？嗱，去定義嗰個問題嘅題眼嗰個性質啦，同埋目的啦，得唔得？即係讀書，即係解咩先？讀啲乜咧？為啲乜咧？下一步啦，嗱，最理想嘅俾3個短例子，好，然後接住加個比喻論證。嗱，呢啲嘢我會俾你背嘅。嚴格嚟講，喂，你揭下你本心書衰鬼，你本心上面有㗎啦。好啦，嗱咁接住咧，我哋望望，啊唔係喎，你哋可能冇心書啊，sorry，OK，sorry，對唔住，陣間嘅部分你有，OK，sorry，你哋可能係冇心書嘅，唔好意思。好嗱，搞掂，加個比喻論證，完。得唔得？好啦，嗱，搞掂咧，麻煩各位幫我望望先。咁讀書點樣打比喻？點樣 define 咧？再睇下啱啱嗰2位同學仔，剛好又係我嘅師弟妹嘅作品啦。麻煩你哋幫我揭一揭去呢一個嘅第幾版咧？係啦，sorry， 係啦，呢度就係第84頁。好啊，嗱，我哋望下咯喎。嗱，讀書其實就係我哋咧獲取前人嘅知識、經驗同埋智慧。嗱，呢一個嘅定義幾好啊，因為佢將佢拉闊咗，知識、經驗、智慧都包。OK， 咁就唔一定係返學嘅嗰種意思啦。嗱，呢一度好明顯會包埋嗰啲咩睇下課外書啊，咁然後研讀下古籍啊，等等等等啦。再嚟啦，咁下一步，比如其實係我哋探索世界嘅明燈。好，前面呢一度定義完，後面呢一度講完有個明燈，再嚟咯喎。咁然後我哋就可以充實自己，啟發自己，走向呢一個汪洋嘅寶藏完，得唔得？好啦，嗱，定義咗啦，比喻講埋啦，成功收工，得唔得？好嗱，講完呢一個部分咧，麻煩各位寶貝幫我睇一睇，一齊揭去再嚟第73版啦。下一步了，嗱，我哋就望一望。接住點樣立論？呢一個亦都係成個論説文結構入面最重要嘅部分。麻煩大家論好佢。嗱，我亦都會教大家點樣寫好我哋嘅論説文。三哥呢一度咧有句你可以話係校訓，又或者你可以話係我哋嘅信仰，就叫做砌文大法好。其實每一篇文咧，你跟翻我結構寫就搞掂㗎啦。每一篇都一樣㗎咋。寫呢一個記敘抒情文。你記住我教你每一個段落嘅 structure，要幾多嘅元素，跟住就攞翻一理之術八落去。呢一度咩？各位嚟料啦！嗱，每個段落我哋要做好20幾個部分。首先俾個 topic sentence 我先啦。好啦，乜嘢為之 topic sentence 咧？嗱，我而家解釋埋俾你聽。其實所謂嘅 topic sentence，即係話喺呢一個段落你嘅論點。你個論點係由3個元素去組成嘅。有啲同學仔會成日唔明咩叫論點咧，咩叫 topic sentence 咧？其實所謂嘅論點就係我哋需要一個嘅題眼。咁今次讀書冇用，咪就係讀書咯，係咪？再嚟下一個部分就係個範疇，再加埋個作用。好啦，嗱，我哋係要同一時間有晒呢3件事，即係讀書喺乜嘢範疇發揮點樣嘅作用啦。好啦，嗱，下一步咯喎，就係我哋需要 elaboration， 要解釋你個論點。
譬如嗱，你話讀書幫我哋去發掘興趣咁 OK 啊，因為個範疇就係興趣啦。咁然後個作用就係發掘啦，係嘛？跟住滋養咗心靈 OK 冇所謂。但係個問題就係我哋點解要滋養個心靈咧？嗱，其實你就要解釋個論點啊。好啦，嗱呢一個部分咧，我哋需要嘅會係社會現況。以及典型例子，得唔得？嗱，兩件事你都要齊備嘅，即係講俾我聽，我哋而家個社會嘅現況點解令到我哋需要去透過讀書去滋養心靈啦？又或者我哋可以透過佢得着點樣嘅好處啦？General 嘅，我哋每一個人嘅做完呢一個動作，跟住先至去到實例。嗱，寫論説文，梗有堂仔會問㗎啦，我冇實例得唔得啊？嗱，你咁樣係搞笑嘅啫，冇實例係冇話唔得嘅，你文筆好好咪得咯。咁文筆好好乜都得㗎啦，但係你背少少例子，真係怪背啲啲啫。對於你去寫好你嘅作文係有極大嘅作用嘅，即係譬如你啊。應該手上面收到個迷你例子庫啦，心書你未收到，你有個迷你例子庫啦。你每個範疇背緊啲，OK，你冇可能有題目寫唔到出嚟嘅。嗱，各位寶貝呢一度，你咪葉氏記憶法咯。個例子跟我以下呢一個 structure 去出資，點樣做咧？嗱嚟咯噃，第一點就係我哋需要先引嗰個例子嘅名出嚟。跟住去到佢嘅範疇，再去到佢嘅成就，得唔得？嗱，到第二點咯喎，下一步我哋就要去到個背景，背景記緊略寫，得唔得？嗱，盡量略寫，嗱略寫完，下一步。我哋就要去將嗰個事情嘅經過，即係嗰個人物嘅生平詳寫。嗱，講生平咧，老實講句就唔係太準確嘅。不論係背景定係經過嘅部分，你都係要將嗰個人物去用個論點俾我睇，去話俾我聽點樣透過用你個論點而達至成功。接住就到 dot 啦。咁走到個成就，計結就係最後一點。如果你覺得你個文字寫到呢一個位咧，其實都仲可以加多少少撐一撐場面，咁你就寫個反面推論，即係話如果佢冇讀書，佢點會咁啊？下一步留心呢一個反面嘅論證咧係可略嘅。即係你中意寫又得，唔寫又得，視乎你嗰段嘅文字已經幾長。接住，我哋就到最後一點啦 ，generalize 就係個啟發，去告訴我你喺呢一個例子上面學到啲乜嘢。到最尾結論就呼應翻個 topic sentence， 得唔得？就是這麼簡單啊！好嗱，嚟啦噃。Topic sentence 而言，全班堂仔留心啦！嗱，呢一個位置咧，會 fin 幾多字要完成咧？啱啱我講過噶嘛，你考呢一個卷最緊要就係戰術忠誠度，會叫你做啲乜，你做啲乜？唔該各位，嗱呢一度 topic sentence 會 fin 20字，你一行之內好寫晒啦，因為呢個唔係重點嚟嘅，論點都唔係重點，係就係唔係重點嚟嘅。轉個頭講俾你聽 ，elaboration 20字內完成，跟住實例。大概120到180字，嗱，你哋有個中府師姐可話係神乎其技，因為佢寫呢一個例子嘅部分咧，佢係80字內寫晒，個個都係，佢係寫咗4段，篇文咧剛好係1200字，5星星。好啊，咁我個人認為咧，120字啦，其實就好夠㗎啦。中文差啲嘅同學仔100字咯。夠啦，嗱你跟住我結構寫，唔好走去背一堆個例子嘅嗰啲無關痛癢嘅生命軌跡俾我睇，得唔得？嗱，跟住歸納結論收工。好嗱，講完呢一度咧，我哋望上嚟先。
就係關於 topic sentence 三個暗黑兵法系列。啱啱叫大家一齊講咩話？砌文大法好，砌文大法 is good。好啦，嗱論點我已經為你準備咗啦。嗱冇人好似我咁變態㗎啦，讀啦。你第74頁開始咧，各位衰佬呢一度，我幫你準備咗一堆嘅論點。你其實只要將個題眼拋一拋落去啦，當然要就翻個題目去改一改嘅，同埋睇有冇比較咁呢啲梗㗎。第74頁、75頁、76頁，去到後面去到第81頁，呢度就係八答論點系列。嗱，總共我為你準備4個 chapters，一次過可以打爆晒所有嘅 DSE 問題120%。OK， 但係你要就住條題目改一改啫。OK， 咁最好就係你睇熟佢、內化佢，咁樣為之最勁啦。嗱好啦，嗱全班寶貝，咁睇睇呢度，你望下嗱，讀書幫你覓得志向攀登高峰得唔得？得。讀書係可以助你自我實現得唔得？得。讀書可以照亮前行嘅路徑得唔得？得。讀書可以幫你照開迷霧嘅道路得唔得？得。讀書可以豐富涵養得唔得？得啦，三個夠啦。已經好多論點啦，嗱你就攞住呢啲論點嚟使，明講乜未 ？OK， 你所有題目都得㗎。OK， 你舊年條 DSE 問題，前年 DSE 問題，邊年都得，可以未？咁但係嗱4個 chapter 呢一度我準備咗好似係頭2個 chapter 俾你啦，另外嗰2個 chapter regular 跟住會有埋嘅，咁所以大家密切留意啦。不過嗱你翻去試下，應該話你而家就坐喺度啦。其實最理想就你屋企，你攞咗本迷你例子集㗎啦嘛，你咪寫下先咯。OK， 你自己寫一段，跟住個結構。總我一講完，你即刻撳停我就寫，寫完聽我解。OK， 好啦，嗱全班同學仔望望啦噃。咁喺呢一度，嗱你自己只不過喺呢一個位置揀翻一啲同你個例子匹配嘅部分，就拋落去。OK， 咁應該你個迷你例子庫入面都唔少嘢㗎啦噃。咁下一步你要做嘅係咩啊？將啱啱我講嘅，譬如你揀咗3個論點、4個論點冇所謂，你就對應翻你想將邊一個論點覺得佢深度係最深嘅，擺最尾；深度淺啲嘅擺開頭。咁你其實就已經為成篇文章嘅推論咧，好似建立咗 structure 咁樣噶啦。咁好啦，嗱接住咯噃，下一步。咁我哋望下呢一位師兄做咗啲乜嘢？不過我係要鞭打佢嘅。冇錯，5星星要鞭打 ，yes， 5星星都要鞭打。大家望望上嚟，睇呢度嚟咯噃。首先唔準寫首先，我報警啊！嗱，邊一個同學再喺論説文寫首先，接着。而且其次，我馬上抌你落街。喂，考試局講咗唔俾㗎啦，佢話太好似有 template， 跟住即係其實我講老實話，點解唔準寫？係因為你寫咗呢啲咁樣嘅核突連接詞做開頭，你係大大削減自己個文氣嘅。即係寫英文，你寫論説文，你就會好白痴咁計埋啲咩 in the first place, nevertheless， 跟住又做開頭，好似以為自己好勁咁啊嘛。但係都只係局限於 argumentative essay 啫。喂，你寫古仔你都唔敢咁串啦。中文係你嘅母語，唔準做啲咁嘅嘢，寫到成個 lab report 咁。好啦，嗱，全班寶貝，你望望先。第一句係咩話？哦 ，topic sentence。咁接住啦，邊3樣嘢組成啊？題眼、範疇、作用。啱啱先講完題眼啦。我讀書冇用，其實點解 ？Sorry， 佢係讀書有用。讀書有用點解？因為可以助人發掘興趣，就係咁簡單。題眼跟住咧，喺乜嘢嘅範疇？發揮點樣嘅作用，就係咁，得唔得啊？3個完成，下一步俾個現況我。讀書點解幫到我哋？典型例子啊嘛，就因為其實我哋透過喺書籍入面漫遊，追尋唔同嘅知識，
就能夠令我哋了解自己更多。好啦，嗱嚟到呢一句，唔好意思啊，今日錄影咗太多條片，聲有啲差，飲啖茶。OK，好嚟啦，繼續啦。嗱，係可以幫我哋咧去了解到自己喜好嘅，咁跟住就加以栽培發展。嗱，其實佢個重點講明係興趣，揾你個興趣出嚟。喂，咁大佬啊，你讀書你睇書，你睇書睇嗰啲嘢唔一定係同學問有關噶嘛，係嘛？即係譬如你睇書可以睇到啲同藝術有關嘢啊，係嘛？咁甚至乎睇書睇到啲同運動有關嘢都得㗎。睇書睇到漫畫，我近排咧睇呢個係《咒術迴戰》啦。嗱，OK，我唔會劇透你。咁啊，喂，認識多咗中國唔係，sorry，日本文化噃。OK，咁好啦，嗱，各位寶貝都得㗎。咁你望下先，睇睇。嗱，以日本作家為例，呢一個係咩嚟㗎？實例先啦。OK，好啦，嗱呢一個嘅實例咧，我哋一層一層咁樣打落去。綠色原子筆，日本作家村上春樹喺呢一度，我哋需要嘅係咩啊？嗱，嚟實例嘅咯喎，村上春樹個名咯，係咪？跟住咧，範疇成就咩範疇啊？作家成就咧，三個啊？缺咗，係佢呢度係缺咗啊！咁但係村上春樹即係鼎鼎大名，咁啊基本上都係成就啦。但係嗱，當然你話三個寫多個得唔得？得，你咪寫埋個成就落去咯。睇翻你個例子庫，我幫你 prep 咗啦。寫完呢一句之後，下一步，咁接住嗱，佢個背景略寫，我話係只係需要 link 住個題目同埋仲有論點啊嘛。人哋一個大作家要寫自傳啊，寫到厚過本字典啊。咁我哋其實係要將嗰啲同個題目最相關嘅嘢拋落去咯。原來佢嘅父母鼓勵佢讀。下一步，咁幫佢咧就揾咗好多嘅世界文學書籍，咁啊擺咗喺屋企，入去睇咁話。就係因為長年累月嘅讀書，好啦，嗱，全班寶貝。個經過出嚟，喂，佢揾到自己對文學嘅興趣噃。OK，咁下一步嗱，你要留意翻。三哥，如果我舉個例咧，係呢一個嘅村上春樹，咁人哋係文學家，唔讀文學，唔知自己對文學有興趣嘅喎，咁樣會唔會咧？其實個推論上面個範疇太屈機，然後令到邏輯唔成立啊！嗱，好睇你跟住係歸納，各位寶貝，你望下先。我哋見到佢講到嗱，揾到佢自己嘅興趣 link 實嗰個嘅論點，因為你呢一度唔係講幫佢成功，你話揾到興趣啫。下一步啦，最後其實讀一個例子，你要背書嘅位好少啊，就係背埋佢嘅成就收工㗎啦。首屈一指嘅作家挪威的森林 1Q84。好嗱，嚟到呢一度成就完，等知名作品。你回個頭望一望先，成個例子其實寫咗都唔係好夠6行，120字收工就成就咗膾炙人口嘅作品完。OK， 嗱呢一個師兄知唔知自己寫少知？佢梗係知啦。咁所以下一步會做啲咩？反面推論。如果村上唔係自小讀書，佢點樣發現自己嘅興趣啦？佢冇讀書，又點樣可以有咁多嘅朝華夕秀、優美嘅文字俾我哋睇到咧？好啦，嗱佢講到呢度就開始去 solve 翻我啱啱講到嘅問題。咁人哋係文學家就要睇文學啦。佢講咩咧？喂，其實我哋每個人唔使名成利就，亦都唔係要做文學家。嗱，唔係 specific 嘅某一種知識，係喂你中意煮嘢，你都要睇下菜譜啫，係嘛？喺讀書嘅過程，我哋可以揾到自己喜愛嘅事物。書只不過係一個載體，佢可以裝住唔同嘅資訊，
而你就揾到一啲可以豐富你、富足你心靈嘅嘢。好啦 ，generalize 啟發，咁所以讀書有用㗎。喂，你見到呢個師兄，有時候真係忍唔住笑一笑佢先。你望下，喂，佢用呢個比喻，你知佢文筆係咪超勁咧？佢用咩比喻啊？讀書就係一個鏟曬我哋啲興趣嘅。我真係抌你落街，唔好用呢啲咁核突嘅比喻。讀書可以幫我哋挖掘到自己興趣，我覺得 OK 嘅。但係一個鏟就鉗啲咯。好嗱，完啦，明唔明？成個推論講完咗個例子，講埋個啟發，個結論呼應翻 topic sentence 收工得唔得啊？睇多個，其次唔準寫其次嗱，講多次啊！邊個再用呢一啲咁樣嘅連接詞做段落開頭？絕交 ，OK 嗱，你望下咯喎，佢而家個 topic sentence 邊3樣嘢話？有冇覺得我好煩咧？冇辦法，因為 all in one intensive 我哋嘅時間好短，我要同你追3期內容，盡做。大家望下，讀書有用，又係個題眼啦，係咪沉氣啊？跟住咧範疇，佢可以幫我哋改變命運 ，yeah， 範疇作用。咁然後啦，就係嗰個不二嘅法門嗱，咁但係有啲位唔好嘅，因為咧不二法門呢一度咧就有少少呢個成語太誇張啦。不二法門即係唯一嘅方法，咁讀書係咪改變命運唯一嘅方法？即係老實講句，我覺得唔係嘅。所以咧呢一度咧就我覺得改佢好啲，讀書可以助我哋改變命運，收工夠啦，使乜咁誇張啫？嗱，望下咯喎，咁佢個 E1。今次用乜嘢典型例子？佢點樣切入咧？上運知識改變命運嗱，幫我記住先。寫作文唔好寫，不要俾我再見到俗語有云，俗語有云就俗㗎啦嘛。常言道得唔得？記咗佢。好啦，成日大家都講咁樣嘅意思。喂，讀書點樣幫到我哋啊？唔係個個都大富大貴之家啫。好啦，講社會現況。咁讀書考試，你不能夠否認佢係幫你10級以上嘅一個過程嚟㗎噃。嗱，佢呢一個詞就 OK 嘅，冇問題嘅。下一步啦，咁我哋打破命運，向上流動，讀書咯。嗱，嚟到呢一句，跟住實例。佢個實例就係名目範疇成就嗱，睇睇啦。喂，18世紀美國發明家 Franklin BB 名目，跟住咧範疇，再嚟成就。佢呢一度咧就講完㗎啦，但係佢犯咗一個少少嘅問題，就係嗱，富蘭克林咧，我喺本新書入面咧係冇講到佢到底屋企係咪單親定點，就冇講到嘅。咁所以咧嗱，我要 check 一 check 先。但係最緊要嘅就係，喂，大佬啊，呢一個同你個背景都冇關，係嘛？即係你要同改變命運有關，同讀書有關，你先寫落去，呢度就犯咗嗰個問題啦。係又好，唔係又好，都唔使寫，得唔得？總之屋企家境唔好，而我哋個背景嗱開始 link 住讀書咯噃。佢因為家境太差，就被逼輟學啦。咁接住，但係佢冇向命運低頭喎 ，link 住個論點，反而就係借住喺阿哥嗰間出版社度就自學數學、物理嗱。睇到呢個位，佢又準備寫晒㗎咯噃。咁所以背例子其實係好爽嘅，你只係背少少嘅內容就 link 住條題目去作，即係我唔係叫你吹水 ，link 住個題目去延伸。佢累積咗唔同範疇嘅知識啦，繼而最終於發明咗呢一個咧嘅避雷針嚇，即係相傳係咁啦，同埋發現咗呢一個嘅 conservation of charge。折磨咗一眾讀 physics E&M 嘅同學，有啲同學仔就嚟精神分裂㗎啦，不斷咧，你有冇叫到讀 physics 嗰啲同學仔咧，係咁樣咧 Franklin BB，OK， 好啊，嗱望下咯喎，成就講完，
有啲堂仔聽到都好嬲，係讀文科嗰啲堂仔永遠都唔明啊！你唔明佢哋做緊啲咩嘅？好啦，嚟到下一步啦，咁然後咧就令到我哋科學邁進一大步，見到嘛？講到呢一句，其實後面嗰啲都唔使寫啦。嗱，由此可見，又嚟歸納講下讀書對我哋有咩幫助先。讀書改變命運，唔係泛泛而談個噃。如果 Franklin BB 冇努力自學，佢一世都可能只係一個寂寂無名嘅出版社技工。你唔好講改變命運啦。好啦，嗱，講到呢一句結論啦，所以讀書有佢用。其實就絕對唔係冇用，完得嘛？好啦，嗱，寫到呢度，三哥，唉，我啲例子咧都準備乾塘啦，要點算咧？咁你就必須要參考下呢一位師兄嘅做法。此外，唔准寫此外。嗱，好啦，嗱，我哋冇例要點啊？扮有例，你就唔好突然之間就以我為例。就以香港學生嗱，你唔好咁樣先，唔好棄知識操作先。你望下佢點寫嗱，讀書有用點解？因為佢可以幫我哋籌劃未來，做足準備。嗱，呢一個係 topic sentence。咁佢講緊籌劃未來，其實你有冇發現咧？已經同前面嗰啲咩改變命運有少少似啊？冇所謂，得唔得？等於我見到論點集成嘅部分俾你嘅嗰啲論點，我寫咗啲咩啊？嗱，嗰啲咩自我實現啊、攀登高峰，其實好似㗎。你只要將佢個層次排一排就得㗎啦。但係呢個位有啲問題嗱，點樣成功？我哋都學時間管理技巧變成時間管理大師。No， 嗱，呢句唔要。好啦，嗱，下一步佢就出咗招卑鄙招，我最中意教呢一個啦。偏偏啲師兄師姐臨尾都做一做啊！你冇例點樣扮多例咧？你就用短例。好啦，嗱，個短例點寫？幫我喺呢一度 mark 低佢咯喎。名目再加範疇。sorry，冇寫，停手。I am wrong。OK，sorry sir。嗱，名目加扣題，加一句成就，得唔得？嗱，名目加扣題加成就，就三樣嘢。跟住下一步加咩嘢咧？嗱，你講嘢要有霸氣，其實都係有說服力嘅一個方法啫，係咪？咁點樣可以透過修辭去做得到咧？孟子都有教你，加排比，一寫3句，再加埋咩咧？加埋反問，完美嘅，真係。你唔信，下次試下。你輸你都變贏，你錯你都變啱，即係你約咗 friend，OK，做咩好咧？去街你遲咗半個鐘嚇，佢問你喂，你做乜遲半個鐘？你第一句答佢我想㗎，排比，問多句你知唔知我發生咗咩事啊？加多句你準時好叻啊！嗱，好啦，佢同你道歉㗎。嗱，其實就係短例加排比加反問，個例都得㗎。你望下，甘迺迪做總統之前，唔係去咗讀大學咩？嗱，但係呢句其實真係有啲廢，佢呃到個老師都幾勁，因為你做總統嘅基本要求就係讀咗大學，咁所以呢一個咧係比較牽強嘅。科學家沈括，嗱，寫錯字㗎係咪？邊旁錯咗啊？剔手邊啊？喂，發現地磁偏角之前，唔係就因為佢博覽群書咩？風之後，李麗珊佢唔係喺嗱，呢一個有啲勉強，因為咧阿李麗珊就唔係讀書讀到攞金牌嘅，咁所以你應該講佢唔係攞咗金牌之後都走去坎培拉大學，但我發覺個個都中咗個李麗珊降頭，點解咧？我個例子即係心書入面啦，係有李麗珊呢個例嘅，咁係比啱嘅，因為佢讀嗰科係運動管理學，但係唔知點解啲學生一係就背錯大學名，一係就背錯佢 degree 名，唔係市場管理學啊，大佬做乜嘢啊？錯啊，得唔得？嗱，總之整3句佢嘆下，然後加句凡此種種，就話俾我哋聽，你睇下讀書實在係同我哋嘅成功有密不可分嘅關係，你點可以話讀書冇用咧？
好有說服力，好似，但係其實中間嗰啲部分近乎係亂寫嘅。好，但係呢一個咁樣嘅動作咧，做一次好啦。嗱呢條咧就做咗2次，咁我覺得咧就即係問水啲咯。咁你咧揀一個嚟做啦。嗱咁你一係換咗個李麗珊咯。佢話嗱，孔子周遊列國之前唔係有淵博嘅學識咧咩？孟德斯鳩花27年去周遊歐洲各國研究政制之前，唔係已經腹有詩書啦咩？好，其實最好將孟德斯鳩呢個例搬翻去前面，得唔得？咁係好啲嘅。好啦，嗱講完，總之就係我哋唔可以盲目話讀書冇用。最尾寫論説文永恆啱用嘅招數，打新先，加句引用就勁啦。咁但係道雖擬咧，咁佢寫錯字啦。道雖擬係咁寫嘅。道雖擬餐艇仔啊，不行不治，事雖小，不為不成，又寫錯字。O.K. 雖然個雖，即係話，喂，你嗰啲事情幾少都好，你唔做你做唔到嘅喎。呢個道路幾遠都好，你唔行又去唔到喎。幾近都好，你唔行又去唔到嘅。即係總之你就要行啦。好啦，咁呢一句其實同讀書係完全冇關係喎，死佬。不過佢照引咗落去，咁但係我就建議你嗱，要引你都係啲關事啲嘅啦，好唔好？咁啊，總之嗱，要理解知識唔難嘅，但係如果你日日同自己講讀書冇用，咁啊收工啦。佢嘅哲理其實翻到去最後。就呢個似樣過我哋啱啱嗰個咩係咁攞個鏟畫好多啦，就讀書係一個無形嘅雕刻刀，佢能夠將你由璞玉雕琢為玉石，繼而喺呢一個社會嘅舞台發光發亮。收工唔辛辛。好啦，嗱咁我哋咧講咗寫呢一個所謂論説文嘅基本功啦。嗱，麻煩你哋係乖仔嘅，你有例子集啦，你有呢一個論點集成啦，跟前面嘅 Franklin BB 好，定係跟呢一個咧第一段嘅村上春樹好，寫一個段落嚟睇睇。OK，咁你上到 regular 嘅時候拎俾我睇下啦，或者如果有時間嘅時候喺個 Google Classroom 度開一個俾大家仿寫嘅部分，睇下大家做成點，好冇？好啦，嗱，今日呢一堂嚟到呢一度，下一堂又要再講實用文同閱讀理解嗱。我哋會講功課㗎咯喎 ，OK？備戰做咗未咧？咁另外提醒大家啦，嗱咁呢一個係我哋嘅 Lesson 2啊嘛，係咪？咁你應該都要再繼續做備戰㗎啦噃，麻煩你哋幫我做一做啦，呢一個嘅文言文部分，我哋嘅備戰2啊，咁啊我哋會改嘅，大家放心。咁啊，第32頁備戰集32頁呢一度啦，麻煩各位寶貝用25分鐘做咗佢。咁啊，後一堂我哋會解㗎。OK，好嗱，各位寶寶，我哋下堂見。我 feel 出嚟，睇呢度，佢個舞台就係黑暗、冰冷嘅角落。好啦，嗱下一步啦噃，我係瞥見同學對我上下咁打。